喂喂喂，伙計嚟啦！你又為乜冇個在店前？人家個心當老家亂，時光話過有定義。哎呀，我未走到未煎順，你居然先來一個媽咪。請你斯文嚴專做，點菜只為先。嗱，找菜就慢慢嚟啊！我想一個腐肉麵。哎喂，你咁冇計啊你鬧就隨便鬧，我係要摸你一摸天。係啦，大姐，你叫咩名㗎？我阿哥叫咗阿龍，我叫阿鳳，人人都叫我鳳姐㗎。哦，原來你叫鳳姐啊，個名改得真係甜咯，真係甜，知兄你叫鳳姐咩？可係甜，可惜個甜命啊天自然，哈風與龍亂配真係笑話，應該罵我幾風亂。今日龍鳳殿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歌配得好啱時。把你禮教到全面，有心點菜就快啲，唔願聽得更同你埋面。入你農場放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姐將心獻。共萬里緣偏一線，我做到當金抵珠只係龍，你就會飛上天。何必疑心瞞騙？你家陣拖鞋化咗啲，若憑歸當金報應在無前。